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翻嚟 YouTube 啦，咁就今日又要用翻 Circle 啦，冇計啦，因為已經完咗一個 season 嘅 rank game 啦，咁就有新嘅排名賽，咁而家就打緊啦，咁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個 point 啦，咁我點解咁講呢？就係因為完咗呢個 season，重新打個 ranking，咁就重新打個 ranking 排名出嚟啦。咁就所以呢，一開始依家排名呢，就啲人就大兜亂嘅，完全冇分你勁唔勁啊，斬唔斬以前嘅 record 㗎。咁所以呢，充積咗好 Q 多呢noob 喺度嘅。咁我已經係連輸咗4場㗎啦，喺呢個排名賽，因為太參差啊！你即係我做 jungle 啦，幫佢驚啊，永遠都係我衝咗出去咁樣啦，佢哋仍然都係唔喐㗎咯。咁又係一件非常之恐怖嘅事嚟嘅。咁我好多次咁樣俾人 fix 死咗啦，咁又跟住佢哋，但係打條 link 打對線嘅時候又輸晒喎，咁就冇計啦。咁啊連輸咗4場，咁我自己就覺得啊咁又天意啦，咁又天意，咁我就要開呢個由 Blaze 呢個銅區打到上嚟去白金呢個區開翻教學咁樣，可能要即係拍片啦，唔好話教學啦，我唔係好勁噶嘛。咁就可能個天想我咁做啦，咁啊所以俾啲咁嘅考驗我，因為連輸咗4場係0-4咯，個結果係。咁我相信呢，輸多幾鋪呢，咁就輸多幾鋪呢，真係可以由 Blaze 5開始打上去噶啦，咁就因為非常之刺激新穎嘅，我覺得呢個咁嘅玩法，我都未試過有一個 season 可以玩到咁嘅款。咁就所以呢場盡力只可以講但係即係贏唔到唔緊要，因為有個心理準備就係由同 Blaze 5區開始打翻上嚟啊！就試一試啦，唔知咩環境。今日我就睇咗一段教學，有人玩呢隻Yasuo 啦，哇好勁！咁又好 OP 嘅，你玩得勁咧，比其他鷹更加勁啊！只可以講。係啊，呢句説話講完都係冇講咁樣，等於咁又。即係我意思係本身呢隻英雄嘅質素啊，係比較強嘅，咁就強勢鷹啦，咁簡稱佢啦，強勢鷹。咁會簡單啲，咁啊對面石頭人啊嘛，睇下夾一夾佢啦。吹風啦佢又，哎呀，做咩入咗嚟呢邊啊，大哥！咁啊，石頭人打 jungle 咧，速度比較慢，咁啊夾一夾啦，有得殺梗係殺啦，有嘢食唔食咩？搞掂，咁啊輕輕鬆鬆入嚟啊！咁我殺埋啦呢個。Hello， 佢叮咗好 Q 耐先行埋嚟啦，咁就係咁叮，但係唔過嚟，咁樣啲人就係咁啦，即係冇計啊，唯有都係繼續自己打咯。咁我就話佢啦，我其實唔需要死嘅，但係你就企喺原位度喺度乒咁喺度。咁啊下路咩環境啊？推緊 ，OK。咁啊上路話緊。
但係冇 mana。遲咗俾人呃翻轉頭啊，咁就好大機會。咁就成績唔錯啊，因為4呢啦已經。咁啊可以去翻中路幫佢。應該搞掂啦！喂，去埋啦，大佬啊，爭少少啊 ！Thank you， 哦，你嘅人生目標都比較短少少咯，我覺得。唉 ，OMG， 咩料啊？咁啊，繼續 jungle 啦，唔理啦，唉，啲人參差不齊啊嘛，唉，即係總之唔可以同我之前打去嗰個區嘅人比啦，咁因為啲人好醒水啊嘛，睇地圖叮一叮咁樣，誒知道啦去啦，咁樣成班人衝咁樣，呢啲就唔係嘅，好似等運到咁樣嘅，啊，我只可以講我高估咗佢哋咯，咁。咁啊，插隻眼啦呢度，你叫我幫你手咁咪去啊去啊去啊！哦，插咗眼嘅咁就。啊冇啦，係咁行下去。咪打呢隻啦，等時間過啦，咁就隻紅樣差唔多出啦。咁啊，吸一吸隻經驗，咁就可以升呢啦。唔會咁樣行埋去咯，大哥。啊，太可愛啦！使唔使 flash 啊，大佬啊？啊，搞得掂啊，行返出嚟啦，唉，真係。因為我放招火落去啦嘛，我仲下去頂住個塔，咁你做乜嘢？唉，使乜飯都教埋你食啊，大佬真係。可以放大啦喂！哇係。咁啊，好過前嗰幾鋪啦，都已經。因為前嗰幾鋪真係坎坷到爆炸，唉！我咁又呢個跳大柱幫咗佢啊嘛 ，OK 非常好啊！咁啊自動波最中意啲人自動波啦，咁就。咁自動波啲人就唔使我理，咁啊非常好啦。後就壓緊㗎啦，但係就仍然都未殺到人咧，把壓力比較可能弱少少啦。咁啊，哇！俾人打翻轉頭添，唉冇啦，我覺得就危啲啦。哇！峰迴路轉啊真係，哇痛啊！打人，冇話殺唔到啦，其實咁就咁就殺一殺翻啦，唉！呢啲其實好普通啫，你唔需要集個 good job 啊，因為你唔係我區，所以你唔會明。其實呢啲係好簡單嘅嘢嚟嘅。係咁樣串我隊友？如果咁樣串我隊友，我就即刻上去幫你殺啦，大佬！
啊冇啊，但係啲怪我推咗上去啦。咁啊，搞掂啦！咁串啦嗱，我串翻嚟啦。冇啊！呢隻殺到啦。咁就我估佢推嘅啦，咁就由佢推啦。我就喺側邊突入。咁啊，啲怪仲喺出面啊嘛，等下佢啦。Never mind。睇下佢會唔會推啦，佢推我就有嘢玩嘅啦。啊，唔推喎，竟然！哇，唔推就由佢啦。如果佢推我啦，哇呢度啊！咁就呢度可以殺一殺噶啦。救佢啊！搞掂，唉，閃都死埋。因為隻 pan 都還可以嘅，暫時嚟講。咁啊，幫佢推一陣啦。啊，唔推塔啦，因為由佢自己打，真係咁想我打。OK， 打啦。啊，爆晒3個塔啊！同一時間。啊，多咗500蚊左右，差唔多500蚊左右啦，咁就出裝啦，可以即刻。咁我繼續去啦，紅就有出啦，都冇用啦，擋住晒啦。應該對住佢就應該要玩後手啦，唉，咁就好大機會再跳多次啦。追唔到，得啊！我喺呢度死咗。OK， 咁就插玩啦。咁就唔燒啊，留翻啲燒啊。啊！直接落去打龍啦，咁啊快少少。插隻眼啦，係嘛？哦，佢唔係插眼喎，即係點啊？咁啊，點走都走唔甩㗎啦，咁佢就。
OK， 咁就順利又殺多個人啦，咁就 jungle 下啦，成班又衝落去殺人，出啦，咁就非常好玩。咁啊，終於打返場順境波啦！唉，真係辛苦我啊！啊，中路又俾人推啦，咁啊，褪返入啲啦，唉。搞掂。Godlike， 唉，好耐冇聽過呢個名啦，連續4場，陰公豬。咁啊，吸血鬼喺度，咁就傳送落去啊嘛，冇啦，由佢走。再推怪啦。打埋個呢個走噶啦，咁就冇，因為冇嘢好打，咁就走啦。終於有一場可以開開心心咁打啦，太耐冇試過。做咩啊？喺度玩喎。冇嘢走唔到啦。佢想打我，低能仔，係咪弱智啊？我真係會俾你咁樣打？差少少咯，搞掂。冇啊，追我唔到啊嘛！快啲翻屋企買裝，因為3000幾蚊啊，3800蚊啊，要出翻啲靚裝。咁啊，快啲去殺到人，推埋呢個塔啦！咁啊，呢邊上緊嚟噶啦。我有走唔到死啊！我出去幫手啦！我啲裝非常之靚，而家出到。我攞紅啦。雖然有一個紅，咁就好未有招，咁就直接打啦，10-9穩啦而家。唉，好耐冇試過打到咁輕鬆。始終可能俾對面啦，對面調翻轉啦，今場就全部都唔知搞乜鬼咁樣啦，都係5波其實咁樣搞落去。Wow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
enemy has been slain. 咁就殺唔到佢啦，少少可惜啦，放唔似呢招。如果放一次招殺到啊，放招火。哎，頂！俾佢夾中，我諗住翻轉頭打佢一下添。玩魔功啊？係啦，唔怪一下夾咁痛啦，真係唔抵啊！呢下斷纜啊嘛，真係。痛啊！哇，痛到啊！我爭少少啦，殺唔到啊！呢下就。殺到喎，太薄皮啦，咁即係冇玩血啦，直情得一把多蘭劍。Hello， 唉，好唔抵啊！12-1咁樣死咗一次啊！變咗12-2啊咁啊，不過贏到啊最緊要啦，我中意就係哇反防喎。咁啊太渣啦！咁啊佢打完我咁啊都係好快已經補翻血。啊中路開緊拖啊！啊去幫手啊！咁嘅情況太多，最中意玩嘅。呼呼，衝入去啦！我死一隻啦！啊！出都唔使出，想出都冇用。搞掂。啊！而家去玩就係、哇等人出嚟啦！呢啲咁嘅情況。以為咁拉就可以拉死我咩？有招出㗎嘛，大佬啊！哎呀，揩唔到啊，冇助攻啊！呢下咁就直接推埋佢啦，唔好嘥時間啦。踩咗盒咯，超搞笑嗰時候。哇！爭啲死啊！搞掂。可以夾咩啊佢？哇！射咧，繼續射。喺度壓住啲怪佢啊，唔好嚟啦。咁啊，呢個死咗啦，咁就對面4隻，咁就非常之有危險性嘅。搞掂。啊，幫到幾多？幫你幾多啊？咁樣咁嘅情況。喂，唔好啊，大佬！死啊！哇，死啊！跳唔跳到？跳唔跳？唔跳啦，選擇。OK， 咁冇啦，死埋。啲隊友死晒。哦 ，OK， 我裝喺度啦。
基本上贏硬㗎啦，咁就3多啲咁解啫。而家有3000幾蚊，因為面係咁殺人嘅關係啦，啱晒。哇！佢真係咪啲嚿嚟打喎，彈到咁嘅款，我唔係好彈啫喎，但係緩速咯，佢本身有一招係減你攻速咯，咁所以我打到勁慢啫嘛，打嚟無謂。我插一插隻眼啦，差少少咯，咁啊，唉，總之打埋紅筆先啦。咁深啊，真係！咁啊冇啦，下路時候就冇啊，都追唔到啦，咁就打埋其他嘢啦。佢哋又打緊霸王，有去打。咁啊去下路咁啊，睇下條友走唔走啦。唔走喎，咁啊有嘢玩啫嘛，有嘢玩梗係玩啦，啲宗旨嚟噶嘛。條龍又出咗啦，咁就可以打埋佢啦。打快啲啊 ！call 條 lane 出嚟。你睇下而家，即係其實呢場玩到好似係普通 normal game 咁樣咯。其實睇到個情況係，翻去買嘢5000蚊啊，大佬！太離譜啦，玩到5000蚊。咁但係問題我仲未出晒裝喎，咁繼續要殺人啦，真係。基本上殺到啦，哇！殺唔到添，點唔到佢啊！但係彈到呢班友彈到係離晒譜啦，已經嚇，血都唔扣下咁樣可以。哇！但係啲裝冇咩特別嘅啫喎 ，Pantheon 咯 ，Pantheon 就彈咯。彈得勁過，反而，咁啊 GG，追過贏下一場啦，咁就但係好大機會都係跌落同區㗎啦，因為已經輸咗4場，咁啊而家4-1啦，咁啊，梗係繼續玩，唔好理，好繼續支持我，多謝晒。